家好，歡迎嚟到深海遊頻道。我哋今日咧就嚟到 VRC 會大網仔西貢私人嘅會所。VRC 咧其實都好耐歷史㗎啦，維多利亞遊樂會咧名稱咧係源於維多利亞女王。咁你可以想象到咧，佢係相當多年喺香港㗎啦。呢一個會咧喺大網仔呢度咧係近海邊啦，所以佢哋有游泳啊，有一個射箭嘅場地啦，係新建嘅。亦都有咧獨木舟同埋燒烤爐嘅等等設施嘅。當然啦，會度亦都有咧餐室同埋停車場啦，小型嘅停車場，一個相當好嘅即係戶外活動嘅地方。而家咧，我帶大家咧周圍參觀一下呢個會嘅設施啊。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大網仔 VRC 嘅餐室同埋酒吧啦。咁設施都相當好嘅，同埋咧佢嗰個餐飲嘅水平咧係唔錯嘅。通常咧都可能會有一個每月嘅最低嘅酒水消費，以 Royal Hong Kong 嚟講咧就係500幾蚊一個月度啦。嗰個最低餐飲就話你唔去食都好咧，佢都會收翻你呢個費用㗎啦。食品嘅價錢咧，通常嚟講咧，以同樣水準嘅設施嚟計咧，佢係平過外邊嘅，同埋咧亦都冇加一冇呢個下服務費嘅。咁喺我後邊咧，你可以睇到一個設備相當完善嘅射箭嘅靶場啦。呢個會咧亦都有向外邊 Paralympics 嘅運動員咧提供射箭練習嘅。而家咧就大部分嘅會咧都傾向係某程度上咧向外開放嘅。即係話咧，換句話講，頭先講嘅傷殘奧運嘅人士咧，佢唔需要係會員咧，佢都可以用到呢度部分嘅設施嘅。呢一個射箭應該除咗呢度之外，我都當然啦，有香港有射箭會㗎啦嚇，但係咧應該好少其他嘅會係會提供射箭嘅練習場啦。野豬出沒呢個會咧係有蛙艇嘅活動嘅，咁啊包括咧獨木舟同埋咧嗰啲夏威夷式嘅獨木舟啦，英文咧係叫做 outrigger canoes， 亦都有龍舟嘅或者鳳艇啦，小型嘅龍舟啦例如呢度見到頂呢一隻咧就係呢個 outrigger canoe 啦。夏威夷式嘅獨木舟，呢啲咧係滑浪風帆板咧，都係可以租借俾會員嘅。你會見到咧有 VRC 嘅徽章喺上邊啦。呢個應該係 stand-up paddle， 雖然佢好似冇乜流地氣咁，佢係有提供帆板啊，係可以租用嘅。有嗰個加拿大式嘅獨木舟添一見到個綠色嗰啲嘛。入會嘅好處咧，就包括你可以租用佢嘅船隻啦。而咧，往往香港最大嘅問題就係就算你自己有錢去買一隻船都好咧，你都好難揾地方停放一啲隻船啊嘛。所以其實租用咧係一個相當好嘅解決辦法嚟嘅。呢度咧，我哋可以見到咧，另外一種新興嘅船咧，呢一種咧叫做 surf ski， 佢嘅速度咧係好快嘅，因為佢係好輕通常咧係碳纖維嘅啦，我一隻手指咧都可以喐得佢係，但係咧你唔好睇小佢喎，佢係相當昂貴嘅，因為咧係用碳纖維做嘅。咁呢度咧亦都擺咗好多隻啦。咁呢個架咧，呢啲放船嘅架咧，亦都係可以向我會度租用嘅。咁 VRC 嘅隔離咧，就係 Outward Bound School 啦。咁我哋呢度咧可以睇到咧 Outward Bound 嘅大帆船咧，70幾尺嘅佢個名咧叫做 Spirit of Outward Bound，喺我哋嘅
右手邊呢度咧就有一個游泳區啦，同埋有自己嘅後台啦。嗰邊咧就有一紮咧巴比燒烤爐嘅，我哋行過去睇睇啊。呢一度咧係有一個天然嘅小沙灘。香港咧都好少話你自己可以有幾乎係私家嘅小泳灘一樣，但係其實就唔係私家嘅，因為咧你所有嘅海都係屬於香港政府嘅，都係要公開嘅。即係換句話講咧，你唔可以攔咗呢個位嘅。我哋差唔多嚟到個會嘅邊緣㗎啦，咁佢哋就喺度做緊綠化嘅工作啦，鋪緊新嘅草皮。香港咧又都有相當多嘅運動嘅私人會所嘅，譬如話高爾夫球會啊、船會啊、獨木舟啊等等嚇。入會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共用佢哋嘅設施啦，佢哋有餐飲嘅設備啊，同埋咧停車場啊等等，都係好方便啦，亦都係比較適合咧進行一啲家庭式嘅活動嘅。而呢個咧往往香港咧係比較難揾嘅，即係你點樣係大人細路仔都適合去嘅咧咁嘅地方咧，實際上咧香港嚟講咧唔多嘅。選擇不多，香港大約有8間船會到啦，咁其中有幾間咧收費就相當昂貴嘅，即係過百萬入會嘅。另外咧有一啲係比較收費相宜嘅咧，就係包括白沙灣船會啊，呢個ABC 啦，即係喺香港仔船會同埋香港遊艇會，即係以前咧就叫做皇家香港遊艇會嘅，但係97之後咧。就將就個名就改咗少少啦。就算係皇家會咧，個入會費，如果你係個人會員嘅話咧，應該係大約係10萬蚊入會到啦。白沙灣會咧就係稍為低啲嘅，大約係應該係7萬到啦，我估。咁詳情咧可以上呢啲會嘅，佢哋都有自己嘅網頁噶啦。咁其實咧現時因為新冠病毒嘅疫情同埋人口遷移啦我哋簡單講，好多會咧都係想吸引新嘅會員嘅，特別係年輕嘅會員。咁變咗咧，佢哋會有不同嘅策劃咧，係譬如話你作為一個 junior member， 所謂即係一個年輕嘅會員咧，你就唔需要俾咁多嘅入會費，同埋咧有可能咧係可以分期俾。當然啦，個限制就你唔可以永遠都停留喺 junior member、cadet member 嗰個階段啦。但係意思咧就係話咧，你可以用到個會，而咧初咧你就唔使攞一大筆錢出嚟。所有呢啲會咧，即係簡單嚟講咧，都係自負盈虧嘅。即係換句話講咧，佢係要自己解決佢嘅收入等等啦。而佢收入咧就係喺會員費餐飲停船嘅設施等等嗰度得翻嚟啦。通常你會選擇一個會，梗係話佢收費係比較相宜噶啦，同埋咧相應嚟講佢設施又齊全喎。譬如話有冇將船吊上水嘅起重機你可唔可以喺嗰度進行你例行嘅維修等等。總嘅嚟講咧，你就係考慮個會，第一佢仲收唔收新會員先，因為咧有好多會都有輪候嘅名單嘅，唔係話你想入就即刻入到。第二咧，多數嘅會咧都係要求你係真係熱愛嗰樣運動嘅，佢唔想收咗一紮人咧嚟到咧就淨係用佢嘅停車場同餐館或者酒吧，純粹係嚟 social 嘅啫。佢想吸收咧真係中意玩船嘅人啊嘛，特別係賽船添。如果係香港遊艇會嘅話，此外咧就係你要考慮下佢嗰個月費啦，同埋入會費係收取幾多啦。
多謝大家收睇呢一集關於維多利亞遊樂會嘅簡介啦，歡迎你留言、點讚同埋咧訂閱我哋頻道，下次再見。